大家好，我係飛馬電腦嘅 Matthew， 仲用緊薄膜鍵盤，已經覺得薄膜鍵盤滿足唔到有要求嘅你，咁你就要試下機械鍵盤啦。咩話？咩叫機械鍵盤你都唔知？咁我哋今日就同大家解釋下啦。喺講機械鍵盤之前，我哋先講下鍵盤可以點樣分類先啦。喺市面上主流嘅鍵盤分為薄膜同埋機械兩款嘅，而跟機嘅 keyboard 大部分都會係薄膜嘅鍵盤。薄膜嘅鍵盤有咩好處呢？主要就係平同埋輕薄。但係薄膜鍵盤嘅質素同埋手感都好參差，所以越嚟越多嘅用家，尤其是係遊戲嘅玩家，就開始關注機械鍵盤啦。機械鍵盤嘅最大特性就係佢每一個掣都用上一個獨立嘅軸，而每一種唔同嘅軸，佢嘅手感、聲音同埋力度呢啲特性都唔同嘅。而想了解機械鍵盤呢，最實際就係由佢嘅軸度開始。我哋先由最正宗嘅 Cherry MX 軸講起。主流嘅 Cherry MX 軸有4種，以顏色嚟區分，分別係青、茶、紅、黑呢4種軸。但係因為最近呢幾年 Cherry MX 機械軸嘅專利過咗期，所以都有好多唔同嘅廠家推出一啲仿製品，例如係海華嘅軸規格同埋 Cherry MX 軸都係差唔多嘅。講起機械鍵盤呢，好多人第一時間都會聯想起青軸嘅。相比起其他機械軸，佢嘅特點就係佢有一種清脆嘅聲音同埋一個明顯嘅段落感，亦都因為咁，所以成為好多人第一次買機械軸嘅時候嘅首選。但係佢亦都非常之嘈嘅。茶軸同青軸一樣，都有一個明顯嘅段落感，不過設計上茶軸嘅段落感就冇青軸嘅咁明顯。另外都冇咗嗰種獨特嘅 click click 聲同埋觸發力度，茶軸都會比青軸輕一啲嘅。所以茶軸嘅設計都係機械軸之中比較中性嘅一種。紅軸同黑軸嘅設計好類似，而同青軸同茶軸最大嘅分別就係冇咗嗰種明顯嘅段落感，而係直上直落嘅。紅軸同黑軸嘅最大分別就係嗰個觸發力度，紅軸嘅觸發力度比起黑軸要輕。咁到底揀紅軸定黑軸就視乎你打字嘅時候想要嗰個掣有幾硬啦。除咗頭先介紹嘅青、茶、紅、黑4款機械軸之外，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機械軸嘅，例如 Cherry MX 廠有出到綠軸、奶軸、白軸等等，而其他廠嘅軸仲有 Elves、Gateron、Roma G、Razer Green 等等唔同嘅機械軸。太多不能盡錄，如果有興趣嘅，大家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想我介紹咩嘢軸啦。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，其實一句到尾，揀鍵盤最緊要都係啱自己心水。中意條短片嘅記得撳個 like， 有咩意見歡迎喺下邊留言。唔記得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。我係飛馬電腦嘅 Matthew， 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